有網友想同你講，想你講一下又講古仔啦，呢個麻雀大王石鑑輝嘅事。有人誤會咗佢係探長阿輝哥，我哋叫輝哥，有個老前輩嚟嘅。唔係探長，佢唔係淨係做麻雀大王咁簡單，佢後期佢開好多麻雀館。但佢係幫咗50年代、60年代好多香港人，佢及埋一班好朋友喺嗰、香港嘅暗面嗰方面，唔係明面嗰方面。首先要講翻佢爸爸咧，就戰前嘅探長嚟，佢爸爸做探長就啱啦。石堆戰前探長，仲有叫珠香嘅，一個石堆個珠香。咁啊，戰後咧第一個咧就劉福，咁啊劉福時代咧就石鑑輝咧就做嗰啲卡嘅，喺警察部度，即係做我哋叫文書工作嘅，做大寫嘅，喺九龍城差館最早，九龍城差館同阿陳欣嗰屆，阿姚木啊嗰啲，阿姚木啊嗰啲，姚欣嗰時佢哋後尾咧，因為50年代50年代中咧就有香港黑社會咧，到50年代中。嗰陣時解放後咧，14K 黑社會走嚟香港開檔，跟住咧就一路百花齊放啊，嗰啲和字頭啊一路擴展啦，好啦，擴展到喺57年咪試過石硤尾大暴動嘅，大暴動之後咧就戒啲黑社會出境，但喺57年之前咧，因為個黑社嗰個警匪合作啊，即係警察部咧好撚住黑社會，就嗰啲黃賭毒好犀利，變咗黑社會嘅幫會實力喺香港咧，港九新界都瀰漫晒嘅。好啦，好多人做啲小市民小生意啊，打份工啊，做啲茶樓侍應仔啊，你冇入呢啲幫會咧，你都好難立足嘅。所以變咗以前嗰啲幫會中人咧，多數都係被逼好無奈嘅。求佢俾幾廿蚊認咗個大佬咁啊，即係有朵搭，即係有朵照。好啊，但係班商家咧就唔想入黑社會噶嘛，即係唔希望參加呢啲咁嘅組織咧，係驚嘅。因為佢有錢又驚你啲黑社會夾埋嚟屈佢，又唔希望同你啲人來往，咁點樣咧？所以嗰時佢呢班人咧又得到英國政府支持喎，佢由阿石鑑輝帶頭。連埋幾個朋友圈紅做咩渣？後尾俾人做貪污嗰個啦，陳昌全後尾陳昌全做警司嘅，我師傅啦黎東芬，姚欣佢哋幾個人咧五虎將就做咗間叫中國健身會，有牌嘅中國健身會，喺彌敦道寶慶嘅院斜對面個會址。中國健身會，所以嗰陣時咧就全部多數商家入呢個會嘅，因為佢全部差佬探長做理事噶嘛。嗰陣時阿石鑑輝做好多耐嘅理事長，咁你嗰啲古惑仔大佬都要拜會佢哋啊嘛。所以你話中國健身會嘅會員咧，佢個章俾你嘅，你孭住個章咧，嗰啲古惑仔見到咧就大佬交大過啦，啲人唔鬥得嘅。即係咁嘅，變咗咧，係啦，即係當年就咁嘅。好啊，就算以前你香港嗰個公民革新會啊嗰啲咧，有貝納祺有剩啊嗰啲做會長噶嘛，佢會有個章嘅，革新會啊都有2分面俾你嘅，即係好過癮。我哋揾翻啲有頭有面有勢潛勢力嘅人咧做噶，即係等於而家你梁振英嗰啲咁嘅民建聯組織就係啦，周新界啊、雞寮啊、觀塘嗰啲啊。咁我哋嗰啲分區啊、組織啊，都有好多古惑仔喺度，咁咪一樣啫嘛，係嘛？咁而家你仲搞到元朗嗰班咗姓梁嗰個咩帶頭保護啊梁特首嗰個黑社會，咪咁佢都要搞呢啲嘢㗎，佢哋咪有排堆咯。咁有佢咪搭個黨咪叫做愛字堆咯，係嘛？即係佢嗰邊又有一啲咁嘅人喺度噶嘛。但係當年咧就中國健身會就好成功嘅。就冇出嚟搞事嘅，就大家一拎過個招牌出嚟咧，你嗰啲江湖中人咧一定俾面嘅。
咁啊好啦，啲商家佬有咩俾人恐嚇勒索，佢翻個會同我哋講嘅人同佢出頭啊，有個個都做探長當差咁啊警司。我哋嗰陣時好易處理嘅，所以阿石鑑輝咧就搞呢樣嘢。我話因為佢喺個警察部關係咁熟咧，自己喺度做大社，佢熟啲例咧，所以佢就好早咧就申請咗麻雀館牌。佢麻雀館牌咧就賺好多錢。因為佢讀書啦，即係始終都係有文化啦。咁啊太太咧就管錢管得好叻，所以以前佢買落好多物業咧，佢淨係有買就唔賣嘅。地喺度一路買，即係蝦同咁，淨係買地，一路買收租，收完租數有錢就買多等。咁嗰陣時佢哋好過癮喎，佢哋去買樓咧，去到邊間律師樓，聽日上去交易，佢問個律師話：喂，你哋律師樓附近有啲咩銀行啊？最近㗎邊間？廖創興，佢喺個得啦，佢喺個手袋打出嚟幾廿本唔同銀行嘅簿仔。咁啊，臨到上嚟之後，廖創興咪知晒啲尾數，打張本票攞上嚟交易咯，全部 cash 冇借錢㗎，好巴閉㗎，即係個個銀行都有好多錢存定喺度，而家大收喺度，任你攞。佢都90幾歲死啦，但佢幫咗我手㗎，輝哥。嗰時我拼西洋菜街，而家叫做兆萬中心，11個 number 都我私人名㗎，你上去 search 到㗎，嗰11個 number。都係我私人嘅，有一間咧就話李兆基賣俾我，咁因為佢有一間咧，因為石鑑輝個中國健身會嘅收租嘅產業，啲人知道拼唔到啦。輝哥都唔賣嘢嘅，你實死嘅，你個拼樓拼唔到啊！後尾佢哋拼唔到咧，咁佢哋賣埋俾我度拼。而家個兆萬中心就用我嗰個名話兆萬，就唔用兆明 SM 就兆萬啦。咁啊〜我怕起樓，我後期拼咗，我賣晒俾我呢一個朋友啫嘛。咁啊，佢話阿輝哥賣俾我，阿石鑑輝賣埋俾我。咁啊，賣埋俾我用咩方法咧？佢要我揾一等樓咧，面積大過佢嘅。佢嗰度咧就1000尺都唔夠，好似7000尺到咗佢嗰棟個 number。我咧就要揾咗個1000幾尺嘅 number 又一棟。好啦，收租啊多佢會成倍喎，咁樣交換㗎，我咪賣俾我㗎，咁佢仲有錢袋裝落袋喎，即係嗱，譬如我同佢買，我記得我唔知300幾萬，唔係成500萬，我揾一棟嘢就300幾萬，大差過我嘅佢而家嗰棟面積，收租啊多過佢而家，咁樣搞成咁樣熟人啦，仲有喂，唉唔好阻啲細侄發達啦嚇，讓一讓路幫手啦，交換啦，同佢揾咗之後做成，我都同佢揾咗6條街啊，同啊，但佢都要肯幫手啊嘛，即係佢都唔賣嘢嘅，就係個會嘅物業，佢唔做都得㗎，但佢都叫幫我手，俾我完成咗而家西洋菜街兆萬中心嘅地盤，有個 number 就係輝哥幫我手，佢代表中國健身會簽俾我，佢哋唔賣嘢㗎。但佢有一樣嘢咧就好古怪嘅，點解值得咁多錢咧？依然金發地產阿陳耀同埋好多人有哋一班老友，而家嗰個我相信而家一個羅九啊，阿羅唐佢哋即係嗰個佢啲仔啊拍電影，同埋阿陳策文佢哋咧就同阿輝哥哋都去黎柏爾旅行，有講幾廿年啦。阿陳耀話俾我聽，咁一黎柏爾咧就去嗰啲煙花地。幾廿年前嗰啲咧就係20蚊美金嘅啫，嚟到講啲100幾蚊啲咁嘅青樓阿姐，咁啊大家搞完嘢出嚟，咁啊食飯，咁啊大家傾起偈，哇！我嗰個都係我俾100幾，你俾幾貼士啊？石鑑輝咪屌你黐線嘅，都真為咗6條嘢我講價講到，嗰啲係咪？叫100零蚊雞都講價，佢咪即係話冇錢，即係話佢叻過你，唔係佢叻過你啊！你哋叫雞一齊去咧，你哋都唔識講價，佢有價講啊嘛！叫雞都要講價，咁平都要講價啲界咁啊，即係計數，所以阿輝哥呢啲笑話嚟嘅，佢唔係話叫做話真係想慳，即係覺得我成班女都係我啲數口叻。我都可以屌你可以講平。咁你難為人哋揾食嗰個啊？屌佢為咗自己叻啊嘛，即係叻個人嚇，即係我做生意叻嗱，我叫雞都平過人嘅，咁屌你咁你點搞？
即係呢啲人唔係好難相處啊！你話係咪好難相處啊？好麻煩咯，好難相處㗎，好難相處㗎。但係佢哋成功嘅啲麻雀咧，算盤物底因為呢個自由行開放咧，就俾翻啲麻雀館翻生，原本死晒㗎啦。香港有幾樣行業會死㗎嘛？睇大戲，係啊，去得好少人，一啲老嘢咧搞搞就死啦。係啊，去麻雀館打麻雀有少人就會死㗎嘛，係咪？即係捉棋嗰啲啊，已經就慢慢死㗎啦。即係你有啲好多嘢咧，但係而家佢因為自由行咧，佢有咗啲大陸客落嚟打麻雀，同埋佢哋改變咗個制度咧，派咗好多人喺東莞、深圳、廣州，直接有豪華房車車你嚟香港打，唔使帶錢，送你打幾百萬嘅，跟住住5星級酒店。即時車你落嚟打幾個鐘頭車翻上去，好差爛賭㗎！你打麻雀啲女人啲時候婆喺廣州，直接車你落嚟㗎，大佬，專人服務㗎，好，所以咧就呢樣嘢呢個自由行咧就帶翻咗麻雀館嘅業務咧，就而家應承翻，就唔係香港人，就而家多數佢就搞啲大陸牌啊，內地快啊嘛！佢打陸牌碰啊食糊嘅，2個人打嘅麻雀又有收水快。所以啊，石鑑輝咧，佢哋同埋一班警察嘅老前輩咧，喺50年到60年代咧，係穩定咗香港喺商界嘅人咧，唔使俾黑社會嘅惡勢力咧去欺壓嘅，就佢哋保護咗嘅，用一個中國健身會嘅招牌嚟穩定咗社會。英國人唔係佢會咁做，差唔多啦。夠足。好啊，咁啊，下個禮拜繼續。下個禮拜繼續。拜拜。拜拜。祝大家中秋快樂。嗯。